當年4100萬嘅單位，今天2500萬賣俾你，全部單位都贈送精美嘅裝修，而且係喺國外攞晒獎嘅。3441尺嘅單位，裝修費都超過400萬，而家280萬折讓賣俾你。頭2名買家仲送3% 嘅印花稅，仲有啊！如果唔夠厚嘅話，30萬可以買一個價值150萬嘅車位，一個唔夠買多個，一共2個。以前你預約我睇樓呢，我就用架100萬豪車 Tesla 接你嘅。今天發展商準備咗一架勞斯萊斯幻影戰車，專車接送你。進日豐呢度呢，我哋而家喺個大堂度，個大堂成個5星級酒店一樣咁靚啊！因為呢度係全澳門嘅樓王中嘅標配嚟㗎啦。點解進日豐係我哋澳門嘅豪宅嘅標杆呢？第一，私隱度非常之高，4梯2戶，有自己嘅獨立電梯到屋企嘅單位門口嘅。單位嘅樓底咧就3.35米高，3441尺起，4房有露台，廚房係我哋意大利同埋瑞士嘅頂級電器配套啦，包括 Arlinia 嘅電器啦，同埋呢個 V2 嘅電器嘅。呢度之所以成為頂號嘅標配咧，因為佢有24小時嘅會所，係澳門首創嘅。今次進日豐咧，嗰4個單位分別係29樓 A、B 同30樓 A、B。而呢4個單位咧，我哋係有一個15人嘅設計師團隊，經過3個月嘅設計、3個月嘅採購，仲有6個月嘅施工，總共1年時間先至整出嚟嘅。咁啊，裝修費用都要400萬，而家只需280萬咧。咁點解呢個單位推薦俾大家咧？第一就叫做拎包入住啦，你拖個篋就住得啦。第二咧，時間長咗之後咧，你住入去係唔會有甲醛嘅。咁啊，呢個又非常之放心啦，住得。